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日式沙律拌炸腩片嘅。咩腩？梗係豬腩啦，不過咧好薄嘅啫，薄，好少，OK， 不過好好食，即刻開始啦！好，豬腩片嗱，呢啲咧其實係好薄硬嘅豬腩片嚟嘅，即係咧平時打邊爐嗰啲咧好少嘅啫 ，OK？ 咁我哋咧喺超市度買翻嚟嘅呢個係，好啦，攞起佢之後，小心翼翼地放出嚟先，咁樣，好簡單嘅啫。我哋咧要做啲咩咧？只不過係將佢咧喺中間咧切開一半，係咁樣嘅啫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呢個豬腩片上粉啦。咁上粉咧，其實係好簡單嘅啫。首先咧，我哋有少少生粉啦，跟住我哋有一隻雞蛋，然後咧仲有呢一個日式麵包糠 panko 嘅 ，OK。然後最好預備一個咧盤喺度咧，就裝嗰啲上咗粉嘅豬腩片啦。好，打咗隻蛋先，好啦，攞一塊嚟做。我哋咧俾你睇一睇先，入咗啲粉先啊。好啦，入咗啲粉之後咧，跟住咧我哋就上蛋漿啦，然後咧就落到啲 panko 度啦。上得好啲，跟住咧，我哋就一條咁樣放喺度 ，OK。如此類推，我哋繼續啦咩？好啦，搞掂晒啦，最難嗰個步驟咧都已經係完成咗噶啦。咁啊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呢啲已經上咗粉同埋麵包糠嘅豬腩片咧，放去冰格嗰度雪一陣。雪幾耐咧？我哋大概雪15至到20分鐘到啦。咁而喺呢一段時間咧，我哋就可以搞下嗰個沙律汁啦，跟住咧就搞埋嗰個點豬腩片嗰個汁啦，跟住咧仲要熱埋啲油啦，跟住可以炸嗰啲豬腩片啦，跟住咧好快有得食噶啦。好，搞個沙律汁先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沙律汁啦。咁啊，當然咧，我哋要揾個兜啦。咁啊，跟住揾個發蛋器搞就最好噶啦。咁有啲咩材料喺度咧？有呢一個豉油啦、味淋啦，我最愛嘅楓樹糖漿，跟住咧就有一個檸檬汁，新鮮嘅檸檬汁嚇。然後咧，wasabi，正啊！嗱，落幾多 wasabi 咧？其實個人嘅喜好嘅啫嚇，呢一個咧係我自己中意嗰個份量。好，然後最後咧，我哋就落呢一個麻油嘅。嗱，假如咧你覺得哇喺麻油咁咪好誇張，如果你中意嘅話，你可以落翻呢個橄欖油都 OK 嘅嚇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落去啦。咁我哋搞一搞啦。咁你搞到咁上下咧，就發現開始結咗啲啦。咁你個腦可能會話，係咪嗰啲 wasabi 同埋個楓樹糖漿搞到佢結咗上嚟啊？都有機會，不過咧就唔係最主要嘅原因。順便解釋埋俾大家聽啦。做一個沙律汁咧，即係個 salad dressing 咧，有兩樣嘢咧，其實係好緊要嘅。一樣咧就係酸性嘅嘢啦，一樣咧就係一個 fatty acid 啊。我哋呢一個沙律汁咩係酸咧？當然係檸檬汁啦。咁咩係 fatty acid 咧？啲肥嘅脂肪咧嚇，就係嗰啲油啦。咁我哋咧點解呢樣嘢最緊要咧？因為咧我哋喺搞呢個沙律汁嗰陣時咧，我哋要進行一個動作咧，就係要打散咗佢嗰啲組織啊。咁我哋咧就要做一個動作，就叫做乳化啦。咁就係將嗰啲酸嗰啲同埋嗰啲肥嗰啲咧打埋一齊，咁佢哋就會有一個化學作用叫 emulsification， 即係乳化。咁然後咧嗰個汁咧就開始厚身咗咯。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想達到嘅效果啦。而乳化咧就係沙律醬汁咧一個好基本嘅一個動作嚟嘅，所以你如果第時自己發明一個沙律醬汁都好啦，冇問題㗎。你總之要溝嘢都得㗎啦，就一定要有肥嘢啦，即係油啦，其實同埋呢一個酸嘅嘢喺度。OK， 搞多陣先。好，搞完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倒落一個細啲嘅兜度咧，然後放翻落雪櫃。跟住我哋搞呢一個點豬腩片嗰個汁啦。點豬腩片個汁都好簡單嘅啫。呢度咧有3樣嘢，包括有呢一個蛋黃醬啦、茄汁啦，同埋士拉叉醬嘅。然後咧，我哋會加少少味淋啦，然後就撈埋佢，搞掂。又放翻落雪櫃，到你炸起晒、搞掂晒所有嘢之後咧，先至咧去攞出嚟點嗰啲豬腩片嘅。如果你仲有時間剩嘅話咧，等埋嗰個豬腩片雪夠佢先至炸。如果啱啱好嘅話，我哋可以開波炸嘢啦。
好啦，話咁快咧，我哋已經係 set 到晒個陣啦，個油咧都已經熱咗啦。咁但係個油幾時先叫做 ready 咧？我哋咧可以咧攞一嚿呢啲 panko 啦嚇，抌落去。哇！如果佢即刻浮嘅咧，即係話佢 ready 啦。好，攞翻上嚟先。預備定一個 tray 咧，就係有一個嗰啲嘅網嘅。有網有咩好咧？滴啲油之餘咧，仲可以俾佢有一啲空氣喺下面咧游走。咁跟住咧嗰個豬腩片咧就會脆口啲啦。OK， 好，我哋嚟咯噃，第一條。嗱，一次過咧唔好炸太多，同埋咧呢啲豬肉片咧好快就 ready 噶啦，因為佢夠薄啊。哇，咁快你睇下已經顏色幾靚。嗱，呢一個食譜呢，有樣嘢你要留意嘅就係乜嘢咧？其實咧我哋去做呢件事嗰陣時咧係用咗薄嘅豬腩片嘅。如果你話我中意食厚啲嘅喎，嗱，厚啲咧就似乎咧去到炸豬扒咁樣嘅 feel 啦。咁如果係去到嗰啲位咧，炸嗰個方法咧又有少少唔同嘅噃嚇。如果你想知係點嘅話咧，我以前都有教過大家炸呢個豬扒嘅嚇，日式豬扒，你自己望下。好，咁咧你炸到佢咧，其實金黃色咧已經係 ready 㗎啦。咁我哋咧就係用呢一個中火去做嘅，放上去先，正喎，好開心喎呢個，一滴啲油。嗱，佢而家咧係會繼續咧喺入邊再煮多一陣嘅。咁而因為佢咁薄嘅關係咧，其實咧好快就熟㗎啦。如此類推，我哋繼續㗎啦噃。哇！炸好晒啦，幾靚啊！喂，即係有少少炸魚薯條嗰啲炸魚 feel 喎，好正。不過我哋都要攤一攤佢，等佢唞一唞涼咧，就酥脆好多啦。好，放埋喺耳邊先。跟住你可能諗，喂，阿太太，你唔係話整沙律嘅咩？點解仲未見你切菜啊？冇錯，我話好懶啊今次，因為咧我發現而家市面上實在太多呢啲袋裝沙律預備好晒㗎啦。冇錯，多謝超市，我都買咗啲咧，見到佢幾好喎，咁樣袋裝沙律咁咪買咗一堆咯，就係咁啦。OK， 唔使自己切啦，仲有人洗埋，幾開心啊！跟住嗰啲汁啦，咁如果你個 dressing 咧擺得耐嘅話咧，有機會咧個油同埋個汁咧分開咗嘅，咁你攪翻勻佢，跟住咧我哋就倒落去嗰個沙律度啦。嗱，你唔好睇咁少醬汁夠唔夠咧，好奇怪嘅喎，嗰啲沙律咧，你如果撈一撈咧，啲醬汁好快咧就黐晒落嗰個菜度噶啦。咁你太多嘅時候咧，有陣時啲菜會太腍咧，你又覺得咧唔好食噶咯喎。咁所以咧有一浸咁樣黐咗喺個面度咧，我就覺得夠噶啦。其實撈撈已經都見到啲菜咧黐晒啲汁喺度啦。咁如果你想濃味少少，咪落多啲咯，得噶啦，唔使太多。太多真係會破壞咗啲菜。好，搞掂，食嘢噶啦。喂，食嘢啦！哇，好開心啊，真係。哦 ，look at this！ 嗱，冇話俾人聽，我係用手點一點呢個醬，正啊！好啦，我唔係啦。Perfect。哇，好好味啊！哇，選手指啊！ Very good， 因為咧個豬腩片好薄啊嘛，熟晒啦。二來咧，因為用咗一啲生粉喺度，咁於是乎咧，佢就會脆口啦。有少少肉，唔係太多，唔膩嘅嚇成件事。點埋嗰個汁咧，仲令到你唔覺得膩添。然後食埋啲菜，睇落好似好健康咁樣喎。喂，仲有，其實咧聖誕又嚟緊啦。呢一個咧係一個好好嘅前菜又得，甚至乎你當係主菜亦都得，好方便嘅一個宴客菜式，不妨可以試下，自己食都 OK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啊！繼續食。